決戰。呢一把係老格 P08手槍，砰！我呢把係華室 PPK 手槍，啪！我呢把就係曲特 SAA 邦特蘭特裝翼，係傳說中嘅懷特阿普警長，佢都有用過嘅名槍嚟噶。砰砰！哈哈哈哈哈！大雄嘅模型槍係邊一款啊？我哋咁大個人，仲玩啲咩玩具槍啊？你咁樣講啊，只不過係你冇啫啩。居然笑我玩具槍啫嘛，我梗係有。嗱，睇下。犀利啊！你簡直係百發百中啊！算係啦。所以話天生我材必有用，講得好啱啊！凡係呢啲咁無聊嘅嘢，大雄你真係好拿手啊！你成日都咁樣笑我，真係啊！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假如我係喺西部開拓時代嘅美國出世嘅話，會係點啊？我咁肯定，我一定會成為一個名留青史、槍法一流嘅神槍手。不過喺現代世界根本就冇機會俾我去發揮槍法，真係可惜啊！咁等我製造機會俾你啦！即係點樣啊？等等，空氣槍！喂呀，你唔好咁樣玩我好噃！嚇咗一跳咧！等我而家開估啦。其實喺我隻手度搽咗呢種液體。只要滴一滴，等佢乾咗之後，到時嗌一聲砰就得啦，就好似超音速噴射機嘅衝擊波咁，會有一嚿空氣射出去將對手打低。雖然會受到衝擊，不過絕對唔使擔心會受到任何傷害。好犀利嘅法寶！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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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砰！砰砰！哦，你哋做乜嘢啊？快啲瞓低啊！應該係你瞓低先啱啊！明明係我哋開槍先嘅，成日就得你一個射中啊！你放心啊！就算早開槍，你都射唔中噶啦！成日都要我教嘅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個大雄啊，喺度笑乜嘢啊？豈有此理！等陣先，你唔想有咩事嘅就最好快啲放手。我都唔想令到你捱痛噶。你對住我居然咁大口氣！唔好勞氣，你望住嗰棵樹嘅葉先啦。棵樹嘅葉有乜嘢啊？我諗住扯開話題啊！你快啲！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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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啱啱開咗10槍，跌落嚟嘅葉都係10塊。你話係空氣槍啊？我諗住用佢嚟舉辦一場槍王決戰比賽啊！你話槍王決戰比賽，唔知佢點樣啊？每隻手只可以開一槍，亦即係話每個人有10粒子彈，然後各自分散，一邊喺區內周圍行，一邊就揾敵人。一碰面，決鬥就即時開始，中咗槍就係輸。邊個留到最後就係槍王，就係槍王。好好玩啊！我哋玩啊！我一直都好想玩到咁樣嘅遊戲噶。咁好啦，伸手出嚟啊！我叫埋其他人嚟啊！槍王決戰比賽呀，好似好好玩咁啊！講到射靶，我好有信心。係啦，我哋嚟玩啦！正啊，好似真係成為咗西部牛仔咁，呢種感覺真係好啊！掹槍啊！我讓你掹槍先啦。係你講㗎咋？砰砰砰砰砰！開槍前要先瞄準，唔係就會嘥咗子彈噶啦。
佢好犀利。明明只係大雄嚟啫喎。砰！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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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砰！小夫，再係咁落去，只係嘥子彈同時間，不如鬥快開槍決一勝負啦！出嚟啊！等陣先啊，等陣先，保持冷靜。我有個更加好嘅主意嘅，你聽我講啊！更加好嘅主意？假設真係俾你打低咗我嘅，之後仲有大雄喺度，你有冇信心贏到佢呢？咪係咁咯，所以我哋一於對付咗大雄先。吓？我哋兩個聯手一定贏到佢嘅，再唔係咧，我哋可以嗌埋其他人啊！搵到大雄啦！大雄而家完全冇任何防範，佢頭先贏到話唔定撞彩啫，一定係咁樣啦！我哋上。爸爸啊！中咗槍啦！估唔到佢哋兩個竟然會聯手，而家仲有7粒子彈，好啦。其他人到底喺邊度呢？嚇得我啊！嚇得我啊！好險啊！差少少就開咗槍。前面睇嚟係一個激戰區嚟啊！係啊！係咁咋嘛？你哋真係好渣！居然話我哋渣，睇小我哋啊嘛！既然係咁，我哋一於對付大雄先，一齊嚟呀！而家只係剩低胖虎一個，計下先，到目前為止第一場射咗1槍，第二場射咗2槍，然之後咧，好啦，應該仲有3粒子彈喺度。大雄而家只係剩翻3粒子彈啫，去啦，我上啊！咁嘅，無端端會有啲狗撲埋嚟噶。啲狗係我問人借翻嚟嘅，係胖虎。頭先啱啱已經用晒你全部子彈，我就有10粒子彈，原封不動冇用過，因為我一開始就已經匿埋喺呢埲牆後面嘅啦。你好卑鄙啊！唔好嘈啊！你用咩手段？邊個留到最後就係贏家。咁好啦，你想我瞄準邊一度啊？係頭啊，定係心口啊？亦或係你想我10槍一齊射，一次過打晒落你個身度啊？我嚟啦！阿爸，今次算你好彩，不過一切到此為止啦，大雄，係咁先啦。我贏咗啦！喂，你哋睇下，係大雄啊！連胖虎都俾佢打低咗，犀利啊！你好犀利啊！槍法真係好好啊！真認輸都唔得啦！邊係咧？大雄就係槍王啊！大雄！
所有人都好佩服我，唔敢再睇小我啦。見到胖虎唔忿氣嗰個樣，真係好爽啊！咁就真係太好啦！我都攰到散晒啦。媽媽，我今日贏咗好多人，而家好肚餓啊！嘭嘭聲開飯啊！大雄，你手上仲有子彈剩噶，你喺度嗌乜嘢嘭嘭聲喎？唔通我頭先計錯咗子彈嘅數目啊？第一場開咗1槍，跟住係開咗2槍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媽媽要到幾時先會寫噶？